大家好，歡迎大家翻返嚟到50合1嘅頻道。今日想同大家咧講翻一啲咧比較輕鬆啲嘅話題。然而咧，儘管話題好輕鬆，你今日咧將會見到我咧有幾下咧反白眼嘅 moment 嘅。因為咧，當我諗翻起以前嘅時候咧，就不其然咧有一啲片段咧令我都忍唔住都要反一反個白眼咁樣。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咁言歸正傳，今日嘅題目係 KC 返工7不思議事件。第一件事咧叫做神秘的小心意。呢個神秘的小心意咧，其實係咁多事件之中咧最 sweet 嘅一個嚟嘅。咁係點樣咧？即係因為咧有人話，即係男人咧當佢認真工作嘅時候咧係最性感嘅咁樣。咁10幾年前咧，當我喺一間銀行做嘢嘅時候咧，因為實在部門太多嘢做咧，我成日都好埋頭苦幹喺我位嗰度咧就做嘢。但係其實咧嗰個部門嗰個氛圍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咧其他銀行分行嘅同事咧就會來來往往啊，交啲文件啊，又或者嚟開一啲 training 啊，咁成日都會見到唔同嘅同事咁樣嘅。咁久而久之咧，可能對某啲同事都有一定嘅認識啦咁樣，但係其實就未至於要記得佢哋個名啊，或者甚至同佢哋做 friends 咁樣嘅，都係啲點頭啊 say 個 hello 咁樣。咁可能咧平時有時當佢哋經過嘅時候咧，見到我認真工作咧，佢即係心裏面咧有一個咧對我比較即係欣賞嘅印象咁樣。咁衍生咗啲咩咧？就係咧之後咧有幾日咧，我翻工嘅時候咧，我翻到去個台，其實我都算係一個好早翻工嚟嘅。其實我係唔中意遲到嘅，所以尤其是做銀行啦，係咪？所以我覺得自己翻工已經係早噶啦。但係唔知點解咧，有幾次咧，竟然係我翻到工嘅時候咧，發現我個台上面咧係有一啲小心意已經放咗喺我嘅 keyboard 上面啦，咁樣。咁包括咗啲咩咧？就係試過有書籤啦，書籤上面咧就有啲咧好溫馨嘅信息喺上邊啊，即係加油啊，你得㗎，你是最好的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咁樣。咁第二次咧。升級，仲有啲朱古力啊，明治朱古力啊，大家有冇印象啊？綠色袋嘅，咁咧就即係有粒軟糖喺裡面嗰隻咁樣，都令我覺得哇，即係原來即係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喎，真係即係好多謝啲同事咁樣欣賞我喎，咁樣。咁所以呢件事咧，就算過咗咁多年咧，令我都覺得哇，真係好開心。竟然喺工作嘅時間咧，都會吸引到咧其他唔同人士嘅垂青咁樣。咁如果當日咧有放過呢啲小心意喺我台頭嘅朋友，如果今日睇到嘅話咧，我都衷心多謝你啦。因為咧，其實咧，我最後從來都係唔知道咧呢啲人士係邊一位嚟嘅。即係我嘗試用我呢個神探伽利略啦，或者金田一嘅角度咧去偵破呢個事件，但係最後都係唔知道邊個嘅。而其實我一直係記住到而家㗎，我冇遺忘過嘅。咁第二件 KC 返工7不思事件咧，佢個題目咧就叫做高層的通話。呢一件事咧，真係可以話即係用匪夷所思 S 級去形容咁樣。因為咁樣嘅，頭先第一件事件咧，我就喺 A 銀行嗰度做 marketing，就唔使對客人咁樣嘅。咁但係咧，去到第二件事件呢一個高層的通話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轉咗另外一間銀行，就係響呢一個零售嘅層面咧，要坐喺分行嗰度，每日面對客人咁樣嘅。咁嗰陣時咧，銀行就一腳踢㗎，乜都要做㗎。咁又要收存款啦，又做按揭啦，又要落一啲咧就投資產品嘅電話咁樣嘅。咁嗰陣時我嘅職責其中一部分咧，有一日咧就係我有個同事，就同咗個客錄咗個音，係關於一啲咧掛鈎產品嘅投資嘅一個銷售情況，一個電話錄音嚟嘅。咁其實嗰陣時我角色咧就係需要聽翻呢一個投資電話嘅錄音，睇下裡面嘅內容咧有冇同事實咧不符。如果有嘅話咧，其實需要咧即日咧聯絡翻個客人咧，就同佢補錄翻一啲咧要錄翻嘅環節咁樣嘅。咁有一日，如常，我有一位同事咧就錄音啦，亦都話俾我聽啊，呢份嘢已經錄好咗啦 Kelvin 你聽下有啲咩問題啦咁樣。時間咧就係3點45分嘅咁樣，寫喺個 form 上面㗎啦咁樣。咁我就
如常咁樣就響翻個 system 上邊就揀翻呢個同事個名，揀翻3:45去呢個電話，咁我就聽就睇下有冇聽到一啲唔同唔應該出現嘅嘢啦咁樣。點知真係出現咗啲唔應該嘅嘢喎？點樣？係咪我個同事講錯嘢，又或者個客人講錯嘢咧？唔係錯，係唔知點解咧？IT 嘅 magic 咧，令到我咧按3:45呢個電話嘅時候咧，竟然聽到嗰陣時我做銀行嘅嗰位最高層 number one 咧，同香港咧傾緊咧去來年嘅 bonus 咧係點樣分法喎？咁樣我心諗，哇！點解會聽到總經理把聲嘅？真係好奇怪喎！但係應唔應該唔聽啊？咁梗係應該聽啦，係嘛？咁既無啦啦都按得到啊，緣分啦，咪先咁樣聽下啦咁樣。點知一聽我就發現，咦，原來係咁嘅。咁嘅事情係點咧？就係其實咧，嗰陣時嘅我做嗰間銀行咧，就聲稱咧就會響呢一個零售業務 mass market 啦，同埋 corporate 業務企業嗰邊咧，就會即係做翻一個好好嘅 balance 咁樣嘅，即係盡量咧會響澳門呢笪地方咧就拓展多啲咧就個人嘅銀行服務咁樣嘅。咁所以嗰陣時咧，佢嗰個口號都係話啊，我哋咧就會咧就兩樣嘢，我哋都會兼備嘅，我哋一定會咧響澳門咧打出一片天，支持你咁樣啦。咁所以咧。當呢一個電話咧，呢位總經理咧同香港嘅高層咧講下呢一個 bonus 點樣分配 between 呢一個個人部分同埋企業部分嘅時候咧，咁我心裏面應該覺得咧呢位澳門嘅總經理咧都會用一種咧佢平時同我哋講嘢嘅方法咧，去將呢個 message 帶去香港咁樣嘅。咁咧點知個電話咧一講咧，呢個香港高層咧就話：喂，冇理由嘅喎，你心目中啊上啲 bonus 咧，6-4咁分，60% 咧就放咗喺 corporate 部門，40% 咧擺喺呢個personal 部門。但係其實咧公司嘅生意其實80%都嚟自企業，2成先係個人。咁點解我要咁樣俾佢哋咧？咁樣我唔同意咯，咁樣。咁我心諗啊，呢位總經理平時咁明察秋毫，同大家講咁多理念，咁佢一定會將呢個理念咧就同佢香港即係高層揮一揮咁樣噶嘛。點知佢竟然二話不說就同個高層講：好啊好啊，就咁分啦，就80%企業2成個人啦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咧就令我聽咗呢個電話之後咧，非常之詫異，覺得點解同你平時講嘢嘅口吻咧咁有出入嘅咧，而都開始令我對呢間銀行嗰個諗法咧開始有唔同啦咁樣。匪夷所思嘅事件一件接一件，昂然我哋就嚟到 KC 返工七不思事件嘅第3件 ，which is 係呢一個寬己嚴人嘅呢句説話啦咁樣。咁呢件事亦都係我諗翻轉頭，我都唔知點解會發生到嘅咁樣。我想講嘅就係咧，有時譬如話我哋令到人唔開心，無論係你有意令人唔開心，或者無意令到人唔開心啦，咁可能我哋會講咗一啲咧語氣好重嘅説話，又或者要講粗口啊，咁樣攻擊佢啊，即係令佢好難堪啊，咁令到人哋即係會唔開心咁樣噶嘛。但係有時咧，你只要講好平心靜氣，同佢講翻個理由嘅時候咧，佢亦都會即係刺中咗呢個痛處，好似金鐘罩揾到個弱點咁樣咧，就突然間咧就一發不可收拾咁樣去缺題嘅。呢件事都好少咧，令我喺職場上面咧令到同事喊嘅一個經歷啦咁樣。事緣咧，話說有一日咁，因為我本身頭先都講啦，我已經轉咗去銀行嘅個人銷售嗰邊翻工嘛，我坐分行嘛，每個月 meet target 噶嘛，咁所以咧其實我同呢一個現金部嘅同事咧個工作咧都要好頻繁嘅，即係我去收集客人嘅資料，了解佢哋嘅情況，咁然之後咧現金部同事咧就幫我後台咧就做呢個出戶口嘅動作啦，幫我去理清晒所有咧疑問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工作關係咧都要好緊密，咁唔知點解咧？嗰陣時同佢哋嘅關係咧，就可能因為朝見口晚見面咧，就會成日都有好多唔同嘅摩擦咁樣。咁即係坦白講，都唔係
引申自我哋嗰邊咁樣嘅。咁譬如話佢哋會點樣令到我哋覺得工作好困難咧？就係譬如話有時個人嚟開戶口，咁佢開一個戶口要簽3張表格，3張表格可能有4-5個簽名。咁有時個簽名上面咧，可能咧我個陳字嗰個耳仔咧個洞咧唔夠長喎，我唔理啊，你要叫佢簽過啊，簽到我滿意為止，對翻佢原本嘅要求嗰個簽名，我先會合格㗎。如果唔係，你一世都要追個客俾翻個簽名話俾你聽咁樣。咁所以久而久之咧，我哋即係嗰陣時，我哋嘅部門同現金部嘅部門咧，都有一種咧，即係又愛又恨嘅關係存在咁樣嘅。咁但係日子都要過㗎嘛，係咪？咁我哋盡量喺呢一個亂世之中，即係即係揾我哋嘅相處之道啦咁樣。咁有一日咧，就去到月尾啦。咁我知道現金部有一位咧，即係主管級嘅人物咧，佢要去旅行咁樣。咁嗰陣時咧，我哋就啱晒啦。我哋就呢個旅遊保險咧，每個月都要 meet target。咁其實就未達到嘅。咁然之後我就同呢一位現金部嘅主管講啦，我就話：D 小姐，你橫豎下個月頭啊都要去旅行啊，我覺得咧，你可唔可以幫襯我哋買份旅遊保險啦咁樣。咁嗰時阿 D 小姐咧就一口應承喎，冇問題咁樣。我心諗，咦 OK 喎，我哋啲關係原來唔係我想像中咁差喎，都一口應承喎，唔使 sell 呢樣，唔使 sell 嗰樣啊，唔使話俾佢聽啊。其實我哋比其他銀行平10蚊啊，諸如此類啲咁樣啦嚇咁樣。咁我哋咁同埋因為我個人咧本身就比較大恩子一啲嘅，即係我覺得咧你應承咗嘅嘢，咁你一定會兌現，我唔使成日即係1點就催你，5點就催你，9點就催你咁樣咧，催到你做為止啦。我都唔係呢個問你嘅咁樣，即係講個信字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就即係將呢一個心意咧，就等佢自然地發生 ，organically 發生咁樣啦。咁去到咧月尾埋數啦，咁有一日我哋就同翻同事傾翻呢個月嘅存款達標 ，tick 呢個月咧貸款嘅數目同埋貸款嘅金額咧都合標 ，tick 咦旅遊保險交叉，我心諗冇理由㗎。明明爭一份，而嗰位 D 小姐已經應承咗我買㗎，點解都會爭嘅咁樣？咁啊就打電話俾佢啦，即係我台頭嘅電話就嘟1、2、3、4咁樣就喂咁樣 ，D 小姐係咩事啊？哦冇啊，你咪話會買旅遊保險嘅，你下個月頭去旅行啊嘛，係咪啊？咁樣，但係我哋頭先 check 數嘅時候咧，發現好似冇你嗰份喎咁樣。哎呀，係啊，因為我今日工作太忙咧，唔記得買啊咁樣。咁其實咧，佢唔記得買都係好正常嘅。但係我覺得咧，平時咧佢哋對我哋即係同客人嘅開戶啊，所有 paperwork 上面嘅咧都好苛刻，即係唔係你嘅 way 咧就係 no way 啦。但係咧呢位D 小姐咧，將佢平時工作咁嚴謹嘅基準咧，唔能夠 apply 喺佢自己應用喺佢自己身上面嘅時候咧，其實我對呢件事咧當場咧係感覺到無奈同埋失望嘅咁樣，即係大家係一齊working together 噶嘛，係咪？我以前嗰個總經理都好中意講啦。咁點解我哋即係唔能夠即係 working together 嘅咧？咁所以我嗰陣時喺電話度都同佢語重心長講，我就話：D 小姐，其實咧平時你點樣對我哋都明白啦。但係當要求翻你少少嘅時候，點解你又做唔到㗎？點解你可以寬己嚴人㗎？咁樣即係個無奈通嚟嘅咁樣。咁但係咧聽咗佢耳裏面咧就唔同反應啦。佢覺得我鬧佢喎。跟住咧擺低咗個電話咧，即刻爆喊喎，同成個現金部嘅人講咧就話：哎呀，Kevin鬧我啊！我自己咧食飯都唔夠時間啊！而家咧我只不過買少份保險啫嘛，佢就打電話嚟鬧我啦咁樣，我唔做啦咁樣，我而家唔舒服，我翻去睇醫生啦咁樣，鬧到咧分行外邊嘅人聽到，裏邊 paperwork 嘅人咧，即係行政部門嗰啲都聽到喎咁樣，即係令我對呢件事咧，同埋即係人與人嘅相處咧，即係打咗個好大嘅問號呢件事。咁好彩，我有生以嚟咧，應該整下文咧就得呢次機遇嘅啫，咁應該都冇第二次㗎啦咁樣。以後咧呢4個字咧，寬己嚴人咧，我亦都冇 apply 過喺任何人身上啦咁樣。咁下一個事件咧叫做 P Drive 上的大計啦，咁呢個係即係我對大家嚟講嘅一個小嘅提示啦。因為 P Drive 咧，其實我哋會擺啲咧日常嘅一啲好簡單嘅文件，即係例如一張相啊，即係例如一個小 memo 啊，即係唔會擺一啲同事幾錢人工啊，即係個人私隱啊，又或者呢間公司3、5、7年嘅大計啊，唔會噶嘛，係咪？一啲高層好秘密嘅檔案唔會見到噶嘛。而本人咧，其實自己咧有時即係工作
即係要 take 個 break 啊，或者冇嘢做嘅時候咧，其實我中意做啲咩咧？其實我係好中意去 P Drive 咧，睇下唔同部門咧現正咧或者準備咧會做緊啲乜嘢咁樣嘅，即係令我即係了解多啲其他人而家做緊啲咩。咁到時行過見到啊，都可以同佢打兩聲招呼啊，即係問下佢，你近來忙緊呢樣喎，係咪啊？跟住話你點知㗎？咁我就會唔會答佢啦？因為其實喺 P Drive 度揾得到啦咁樣。咁有一日咧，我又如常咧再去揾啲 P Drive 嘅嘢睇下咁樣啦。咁咧就呢個副總經理咧都有個 P Drive 嘅 folder 喎。咁我心諗，副總經理會擺到啲咩喺度咧？我都好好奇啊。都係啲咧我睇唔明嗰啲啦，所有字我都識，但係都係擺埋一齊嘅時候我就唔識嗰啲嘢啦，係咪？咁我就睇啦。咦？佢點知有一日跟住俾我咧見到一份咧呢間銀行咧未來咧3年嘅大計係啲咩喎咁樣？咁而呢一樣嘢咧係對我咧終極對我嗰陣時嗰間銀行咧決定咗，其實咧佢係唔係有心咧去發展呢個人企業個人嘅部門咁樣嘅，因為咧就佢哋咧雖然聲稱每個禮拜開會咧都會講一啲佢對我哋公司未來咧點樣發展嘅理念啊，個分行咧要開到點樣嘅數目啊，人力資源咧就會加到幾多百個啊咁樣。咁但係咧，當我睇翻佢 prepare 嘅呢份 PPT 咧，去俾佢香港嘅高層嘅時候咧，就其實講到來年啦、來年啦，同埋來年咧個分行嘅數目咧都係唔會加嘅，人手都係唔會加嘅。咁就令我覺得哇！平時你講嘅就係一套，實際做嘅就係另外一套。所以嗰陣時咧，經過咁多件嘅呢啲咁不可思議嘅事件，即係例如聽到高層同香港嘅對話，即係同同事咧嘅相處嘅時候有咁困難啊，同埋知道呢間公司咧原來對長遠咧都喺澳門咧都冇乜發展嘅時候咧，就促成咗咧我離開咗呢間公司嘅契機啦。咁所以咧呢個 P Drive 上的大計咧，其實都 kind of 都係令我知道係時候要離開呢間公司嘅。下一個題目就輪到性騷擾啦。咁咧其實性騷擾咧就睇你點睇嘅，即係如果你中意嗰樣嘢，就變成咗神秘的小心意啦，即係我頭先最開頭講嘅嘢啦。咁你唔中意嘅時候，嗰啲就變成咗性騷擾噶啦，係咪？咁發生咩事咧？咁即係其實咧就響都10年前啦，大約咁我自己都有翻返去博企度做嘢咁樣嘅。咁嗰陣時咧，我就有一位咧肯定中意男人嘅男 boss。咁同一時間咧，佢亦都有一位咧，我唔係好肯定係咪中意男人嘅男同事咁樣嘅。咁我就一路就同佢哋即係工作啦咁樣。咁我呢位肯定中意男人嘅男 boss 咧，佢好中意久唔久就過嚟咧講一啲佢對一啲男同事嘅啲睇法咁樣嘅。即係例如可能佢會帶我去啲 meeting 啊，咁然之後咧就見到某人嘅話就會講佢咩嘅咁樣，佢係我嗰隻嘅咁樣。我心諗OK 咁樣，咁跟住就會久唔久要行嚟我嗰個cubicle 啦，工作單位啦，就同我講：喂 Kelvin， 講單爆嘢俾你聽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嗰個老細啊，上個禮拜去做啲咩咁樣？我話做啲咩啊？咁樣佢啊去美容院啊，男人之家咁樣啊。佢咪做 facial 啊咁樣？唔係啊！你知唔知佢永遠做咩啊？佢脫毛啊！你知唔知佢仲要脫邊度啊？佢脫下邊啊，前同後啊，全部都脫晒啊咁樣。我覺得好彎咯咁樣。咁我唉，我心諗原來翻工咧，即係聽呢啲嘢都係即係翻工一部分嘅咁樣。咁算啦，咁咪當聽完之後講係咩？即係哎呀好 crazy 啊，哈哈哈咁咪算啦咁樣。可能咧，我嗰陣時嗰個 boss 咧，因為見到我講多幾次咧，都冇乜反應啊。咁兼且咧，呢個部門頭先我提過啦，有另一位我唔知係咪中意男人嘅男同事噶嘛。咁之後咧，佢見我冇乜反應咧，都開始咧同呢位男同事咧講多咗嘢，所以我就可以咧就飛歐咗咁樣啦。但係咧，呢一位男同事咧，其實唔知咧係咪因為佢覺得自己咧，其實佢都幾好啊，好多同事都好愛戴佢啦。但係 Kelvin 咧成日都唔同佢講嘢嘅喎，究竟點解嘅咧？咁樣唔通有啲咩誤會咁樣？咁跟住咧有一次咧，當我哋做嘢嘅時候傾緊啲公事咧，佢就會搭單一句就話：嘿，放心啦，其實你唔係我個 type 嚟㗎，所以我哋冇嘢㗎咁樣。我心諗咪住先，
我平時唔同你傾偈，係因為平時我哋冇嘢升，所以冇嘢好講，所以我都唔想嘥口水啫。究竟同我係咪有榮幸成為你個 type 咁咪冇關係㗎咁樣。但係其實我都冇澄清嘅嗰陣時，我都唔興澄清咁多咁樣嘅。咁直到我又離開咗呢間公司，佢又離開咗呢間公司，其實我哋冇聯絡㗎啦。但係近來我從即係第三方嗰個口中得知咧，其實原來咧佢同我一齊咧搬咗同一笪地方。只不過隔幾條街咁樣，同埋咧佢好似好健康咁樣喎，會咧即係做下運動啊、踩下單車啊、周圍走咁樣。咁我覺得，咦呢個人個 image 好似唔同咗咁樣喎，可以即係重啟翻我哋嘅對話喎。咁啊有一次咧，就我連佢咩社交媒體都冇 at 嘅，但係我有一次咧就 at 咗佢 Facebook， 就然之後咧就message 佢，我就話：咦 ，hello 同事，好耐冇傾偈啦，咦？我咧最近得知咧，原來你咧搬咗去我同一笪地方喎，隔幾條街啫喎。其實真係離遠都可以打個招呼 say 個 hello 喎。但係咧又奇怪喎，平時出街食飯咧，從來冇見過你啊，超市又見唔到你啊，買嘢又見唔到你，咁奇怪嘅咁樣。跟住我個同事就覆返我啦，咁樣唔知係咪好搞笑咁樣啦？佢就話：哎呀！原來你同我住隔幾條街嘅咋？咁我咧平時咧屋企啲窗簾咧要閂實晒啦，因為咧我驚咧你用望遠鏡裝我，平時屋企咧唔着衫褲㗎咁樣。跟住心諗，哇咩料啊！即係咪工作壓力太大啊？點解會講啲咁嘅嘢？我真係純粹係我 appreciate 你住我同一笪地方，所以我哋溝通下，即係嘗試即係睇下，即係大家都幾十歲人啦，即係問候下大家，點解你都好似冇變過咁樣嘅？即係令我好唔 comfortable 啊！所以咧，我亦都冇覆佢咧，就亦都不了了之啦咁樣。不過其實諗翻轉頭咧，我自己都要負翻少少責任嘅，因為其實咧自己嗰陣時30幾歲咧，俾咗錢尖咧，放工冇乜嘢做咧，一個禮拜去3、4次，跟住又成日買埋晒嗰啲 Zara 嗰啲咧 cheap 雞嗰啲薄熱熱嗰啲白色恤衫咧，翻工着又唔着底衫咧，可能同事見得多咧，咁可能就會令到佢有時咧就唔覺意咧啲血咧就上咗腦咁樣，咁所以放心，我而家咧年紀大咗之後咧，對呢樣嘢咧已經冇咁熱衷噶啦，所以其實呢啲事情咧應該唔會再發生喺我身上噶啦。講咗咁耐，咁去到呢個七不思事件嘅最後2件事啦。最後呢2件事咧，其實都嚟自同一間公司嘅。咁你見我個通咧都變變地，因為咧頭先嗰5件事咧，甜、酸、辣都應該有出現，但係苦咧就未出現過嘅。而家咧就終於要即係獻上我呢個七不思事件之中咧最苦嗰2件事啦。咁嗰陣時咧，呢間公司就響2015年咧就準備開幕。咁咧佢就用咗一個咧好破格、好破天荒嘅招聘形式咧去賣一個報紙嘅廣告。咁佢就係話嗱，你入嚟我哋公司咧，前途冇得限量嘅。入得嚟我公司咧，我就會送一個金蛋俾大家。呢個金蛋咧就會等於咧你6個月嘅人工，就喺3年之後咧入職就會攞到噶啦咁樣。但係如果你今年咧2015年嘅第一季之前能夠成功申請到入職嘅話咧，就有理冇理喺嗰年嘅7月份嘅話，就會先俾第1個月你噶啦咁樣，係咪好破格啊咁樣？咁我心諗哇勁喎！呢間公司咁破格嘅，真係史無前例。我相信呢間公司咧前途冇限量，一定會越做越多更加破格嘅事啦咁樣。咁然之後我就申請其中一份工啦，亦都俾我得到呢一份工啦。咁我就入去做啦咁樣。咁其實咧我自己入去做嘅時候咧，雖然我係望住呢一個新開幕嘅酒店嘅招聘去申請，但係嗰陣時咧，我有咧 compromise 到自己，即係妥協咗自己。嗰陣時，我嘅老闆咧就話見到我有呢一個gaming 嘅 background，就叫我幫手咧去另外一個property 幫手先，係啦，幫到咁上下咧呢個gaming嗰邊搞掂咗啦。咁啊，然之後呢個 property 又請翻人啦，咁然之後我就會調翻去你呢間荷里活嘅酒店嗰度做嘢噶啦，咁樣。
咁我就信佢啦，信以為真啦咁樣。咁我傻豬豬啦，響佢請我個冇幾耐咧，其實佢咧就撩咗啦，已經咁樣。咁然之後咧，係佢撩咗之後咧，有一日開緊呢一個大會嘅時候咧，HR 咧突然傳嚟一個噩耗啊，就係話其實咧呢個金蛋咧，我哋要修整一下，我哋咧就再唔係咧義無反顧咁樣咧第一年嘅入職咧，就同年嘅7月份咧就會派俾嗰啲人㗎啦，就會其實咧就統一3年之後嘅7月咧先會俾你嘅咁樣。我心諗哇，咩料啊，呢間公司！白紙黑字登報紙廣告，我依然今時今日仲 keep 住當日 HR 俾嗰啲 terms， 我都寫住呢個金蛋會喺第一年嘅入職7月會派發嘅。哇！你而家咁樣一改口，話做就做，就叫我哋每個同意嘅人咧就要簽份文件喎。唉，咁我人微言輕，請我嗰陣時嗰個走咗，咁我仲可以點啊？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呃人嘅金蛋事件咧，已經咧令我對呢間公司咧瞬間咧幾個月咧就產生咗一個極負面嘅影響。不過決定係我自己做嘅，係咪？我俾人呃係我條命水唔好啦嗰陣時，咁我就唯有繼續做啦。昂然咧就進入呢個七不思議事件最後一件事啦，就係呢一個我對你好失望啦。呢一句説話咧係有人同我講嘅咁樣，就係咧。頭先我都講啦，請我嗰位上司就已經走咗啦，就變成咧我嘅reporting line 咧，即係直係上司咧變成咗個更加高層噶啦咁樣。咁嗰位更加嘅高層咧，就更加冇時間咧理我啦，理我嗰個山卡啦嘅 property 啦，同埋嗰個機明嘅嘢嘅，從來都唔理嘅，自生自滅收啊，係咪好厲害啊咁樣？咁然之後咧，每個月咧就係見佢一次咁多嘅啫，淨係講少少嘢。平時咧，大圍開啲大會咧，一講到去我嗰邊嗰度咧，就完全咧冇反應咁樣嘅。咁如是者有一日咧，佢又同佢呢一個每月嘅聚會啦，咁樣就講翻起即係過去一個月發生咩事，未來一個月就準備做啲咩事啦咁樣。佢就喺呢個時候咧同我講話咧，我身處嗰個山卡啦，嗰棟樓咧嗰位咧總經理咧就投訴我話我咧就幫唔到佢手咁樣，就對佢好失望。所以當我聽到咧，佢話連佢都對我好失望嘅時候咧，我都覺得非常之詫異。你從來咧都冇理過我嘅工作情況啦，冇關心過我啦，冇俾到任何方向。究竟呢間公司我身處嗰個環境咧，長遠係點樣發展咧？咁你就咁樣同我講啦。咁你覺得咧唔緊要，我就笑笑口，當面同佢講：冇問題啊。咁我盡量做好自己啦。我翻出去先啊。咁樣，但係心諗你講埋呢啲嘢，你會有報應㗎。點知咧？報應真係發生喎！過冇幾耐咧，呢間公司嘅主席咧就向傳媒宣布咧，話自己咧自從呢個荷里活酒店開咗之後咧，業績好差，佢對所有 marketing 嘅同事咧好失望，佢覺得佢哋需要咧負翻呢個責任咁樣。跟住咧講完之後，第二日咧就炒咗嗰時話覺得對我好失望嗰個人咯喎咁樣。更神奇嘅就係咧，當我開啲週會咧要去第二啲 office 開嘅時候咧，赫然喺任何人都見唔到佢嘅情況之下咧，就俾我見到佢就同 HR 咧簽緊一啲咧離職嘅文件喎咁樣。咁我嗰時咁覺得即係原來呢個社會真係有天收嘅喎，咁樣即係天在看，人在做喎。咁我就行埋去啦，即係做一個比較 sad 嘅表情嘅，即係講J 小姐。我哋都覺得好詫異啊！我哋今日收到呢個消息，你點樣啊？你會唔會留喺澳門啊？希望你去下旅行先啦，唔好諗呢啲嘢啦咁樣。但係其實心裏面就覺得，但係你死啦，講埋晒啲嘢咁賤，唔理自己 staff，仲講埋晒啲咁嘅嘢，但係你有報應啦咁。好啦，所有七不思議事件咧，我就已經向大家透露咗啦。希望大家咧返工嘅時候咧，日日都過得開心，同老闆又夾到，同事又正，糧又準時出。假你中意幾時放就幾時放，放工又唔會老細成日揾你咁多，每日都開開心心生活。下次我哋再見，拜拜。